阿姨婆，阿姨婆，他唔會講啲呀啦吼。阿姨婆，阿姨婆，冇講嘅啦，家來食藥嘅啦。哎呀，太咪咕，熱到很啦。阿姨婆冇食藥嘅，冇食治療，真嘅會半夜就缺死。喵。我要冇樣嘅。做嘛食藥嘅呀？從冇咩會頭家？喵！治療哪有乜嘅好食？沒有飯唔爭好食。啊？什麼嘅飯啊？係食藥嘅啦。我未講啊，聽錯記得係唔食藥嘅，係冇食，是會好捱半年媽呢。哎呦，阿姨婆！你又唔記得哈？沒牙了啦！啊，我先生用你頭嘅牙膏啦。哦。哎，太咪咕，你下來，下來呀！喵！啊，牙齒療提牙片。喵！佢哦唔好食飼料啦。乜人講？佢當好啦。哎呀！太咪咕，很好食呐。哦，就同講佢唔會食嗰種東西咧，人家佢呀好食冇飯。啊？乜嘅係冇飯啦？我係吃出世哦，就忙食糖果哩。同講佢按到太咪咕，唔係咩味頭噶。家嚟食啦，太咪咕。哎哦，又出現喎！冇啦，你到溜皮聽啦。來，入屋企幫嗬，跌落去啦，2下班就會好。咩會頭家？我來攞準備冇飯了。喵！太咪咕，過啦。過來。太咪咕。哎喲，那包裝黑呢？也飽啦。準備冇飯，我要誒，要行我要飯。呀，一公米，2米3啊，3重花啦，嫌唔記得咧。我開冰箱，會做乜嘅呀？哎哦，算了嘛，你按個冇得到啊！cái水anh nhong cái liu hàn ta song na. Meow. Hai mi cu. Meow. Meow. Thái mi cu. Meow. Thái mi cu. Thái mi cu.
呀嘿那呀！哎，给他走啊！哎，跳起来，给他走啦！哎，给他，肯定佢走。唔係，要慢嘅啦！慢嘅啊！阿妹我呀！哎，真有中啦！哎呦喂，我被嚇死。實在很得人驚呐！乜嘅呀？背後要乜嘅啦？哎，我按到食煙呢？哦，我按到阿科遠，唔係人家裝嘅人哈？嚇？唔係呢？啊！我尿緊晒啦，佢下幾條路唔見睇啦。啊，唔係沖茶路哦。還有阿福卡嘅咩位，咩唔見睇咧？哦，咁樣哦。啊，唔是少啦，我嚟同聽前。佢按到乜嘅名啊？哦，佢按到太咪，咩位條架？咩位條架？哇，很似嘅名嘅呐。你，唔是少啦，先來去請我爸爸。佢聽錯有辦法。來喲，花蓮龍麥插車喲，胭脂水粉，羅嫩泰式，個都醬呢哦。來，見本嘢起來買一個，香水高鹹水，過一碟香切梨，菠蘿公來前面。來喲，花蓮龍麥插車喲。阿爸，我到來了。哦，你讓我按願望啊！真係唔送好東西去幫阿水伯婆天天，你讓我去按叫啊！哎呦，唔係啦，係因為我條路好認識新朋友啦。行到廠就係咩唔地似個黑到奶呢？廠者？佢按到阿科遠。阿叔，唔好。啊，嚟看安樣啦，唔前底下等看呢，日頭嘅人較多，冇聽錯一下嘅有冇揀人就來尋呢？條架，佢當空有雜條嘅幾隻，將嚟看下咧。哦，唔曉拖一隻，師傅哦，食嘢呢，我來顧一下。哦，好啊，嚟發。來喲，花蓮龍麥插車來了，胭脂水粉，羅嫩泰式果都醬呢喲。來喲，喂，阿叔妹，行下過來看啊，來啦，試看啊，來啦，試看啊，唔使錢哦，係咪將來買啊？哇，阿叔妹，你看，一個就加10分獎哦。哦，四阿妹啊，最幸杯呢。阿科遠，我去哪啊？我看到咩位條街啦？阿爸，阿科遠唔熟聽嘛？我帶佢行一節咧。哦，好啦，叫生意哦，是冇走太遠呢。好啦，愛啲啦。咩位條街？唔好走啦，你捱一下。哎，咩位條街其實都太衰地片咧。好，嘅人就嘅㗎。唔掂咧。